而佢係證明咗努力唔一定有回報，所以你要更加堅強，更加努力，揾夠1萬蚊。OK， 揾夠1萬蚊你就去咗另一個境界啦，你就會開始出現幻聽。OK， 每個出嚟做嘢做咗幾年嘅人，佢都會成日喺耳仔邊聽到一啲聲音同佢講：做嘢做得咁辛苦為咩啊？做嘢做得咁辛苦為咩啊？一定要慰勞下自己，慰勞下自己。我有個朋友，我唔敢同佢行街嘅，只要我稍微望一望一樣嘢，佢就會話：中意啊，買啊！做嘢做得咁辛苦為咩啊？買啊！中意都唔買，你係咪人嚟㗎？買啊！慰勞下自己啊！買啊！獎勵下自己嘅嘢買啊！慰勞下自己，獎勵下自己，呢啲係咩字眼啊？各位，慰勞、獎勵呢啲係應該用喺人哋身上嘅字眼嚟㗎。你慰勞你嘅下屬，獎勵你嘅士兵，而家變成慰勞自己，咁係咩意思啊？即係當你慰勞自己嘅時候，你唔好當自己係自己。OK， 等於擠暗瘡一樣嘅啫。啊！你知暗瘡嘅時候，你唔會太重手噶嘛，因為痛啊嘛。你必須要同自己講：我唔係我而家就擠爆你。同樣，你慰勞自己嘅時候，我唔係我餵爆你。點為之餵爆自己？各位，好簡單，冇頭髮去洗頭，屋企冇地方行啦。買啲家私添，冇車位，買部車。我計劃買部車，計劃咗3年啦。當年，無論我點計，計點我論無，計無我論點，我都計唔掂。只要我一買部車，我就每個月倒欠3000蚊。我係諗過唔俾家用啊！嗰陣時，我同我阿媽講：我車你去買餸咯。唔係啊！我冇部車，我翻唔到工啊！我翻工嗰3年，我每日都諗緊呢個問題。咪最緊要各位，車唔單單淨係物質上嘅嘢，佢係代表咗自由嗱。有部車，我就中意車，去海邊就海邊，去望下海洋，感受下嗰種自由。你搭巴士都可以去到海邊㗎，係咁，但係搭巴士去海邊就等於一個外星人嚟地球。唔係搭飛碟，係搭飛機咯，仲係搭經濟艙咯。咁佢係嚟到，但係唔係好外星人咯。啊 UFO 啊，扯我都搭過啦，啲嘢都唔好食嘅，係咪先？咁你坐的士去海邊咯，坐的士都平過你公部車。我即係咁點啊？我去到海邊，佢走咗。我又同啲外星人逼翻去市區啊！你叫佢等你，都平過你公部車。啊，即係我就喺度睇個海，個的士佬就睇住我睇海。咁同啲監躉放監有乜分別啊？靚仔，睇海啊，好自由啊！不過多餘啦，各位。其實如果我係有部車，我部車裡面會充滿晒女仔，我邊度都去唔到啦。就係我同個軚盤中間都會有3個女仔啦。嗱，呢一個係每一個男人嘅幻想嚟嘅。佢都幻想，如果我有一日有部車咧，我部車就會變成咗挪亞方舟㗎啦。即係你啲女仔唔想我部車，你唔怕浸死啊？所以我就買咗部車。好多人會話：你一生仔咧，一夜之間你會變得好清醒，因為你忽然之間你就知道你呢世都唔夠錢使㗎。你有部車，你仲清醒，因為你根本就唔使瞓，你一朝早就要撲落去入標。對唔住，都遲咗。係啊，
你成晚冇瞓，為咗落嚟入呢個標，阿 Sir 都成晚冇瞓，為咗等抄你隻標啊！唔會，差人唔會咁講嘢，因為差人都知道佢最危險嘅工作 ，OK， 唔係捉賊，係抄牌啊！因為抄牌呢啲人會超級激動啊！有好多人俾人抄牌係痛苦到咧，係好似患咗絕症咁嘅喎。一個患咗絕症嘅人，通常第一個反應係咩？點解會係我啊？你明明睇住個差人成行抄晒喎，你都會好激動喎。點解會係我啊？啊！跟住你更加激動啦！係抄牌你又叻，捉賊唔見你咁叻，係嘛？咁佢係交通警嚟啊嘛！我成日覺得做差人都好陰功㗎，唔知啲賊會唔會咁嘅咧？啲賊俾啲差人捉到之後，係捉賊你係叻，抄牌唔見你咁叻，真係好陰功下喎！即係翻到屋企咧，個老婆又會話：誒捉賊抄牌你又叻。咩叫捉賊抄牌咧？捉賊抄牌你又叻，洗碗唔見你咁叻。各位，而我覺得即係最悲傷係咩咧？就係一個抄牌嘅人面對警察，同一個病人面對死神，到最後都係講同一句説話，係乜嘢？阿 Sir， 俾多次機會啊！真係好悲壯，我覺得嚇。我自己個人最悲壯嘅經歷，我試過有一次去攞車，然後睇到擋風玻璃上面有3張告票。嗰陣時我知道我應該出家做和尚，我已經再冇能力同呢個塵世糾纏啦。一次過3張，我係連法號我都諗埋啦，貧僧就叫做3張大師。